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毛分享時間啦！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4條粟米啦，咁好明顯我哋今日係會整粟米嘅。粟米大家都成日食噶啦，罐頭粟米啊，或者可能燒粟米啊、烚粟米啊咁樣樣，我哋就會用呢4條粟米嚟做一個粟米湯。今集純素粟米濃湯。咁話明純素啦，咁我哋肯定唔可以落牛油同埋唔可以落 cream 嗰啲噶嘛。今次我哋就會特別少少用豆奶去煮。而家我哋先嚟處理咗啲粟米先。先將個粟米去咗佢個外層先，然後為咗令到粟米湯更加好味咧，粟米鬚咧我哋係要用翻嘅，先另外 keep 起佢先。搣好晒之後，就會用刀將啲粟米粒切晒佢出嚟嘅。尾嗰度你唔好掹住，點解咧？因為掹咗之後你就冇位揸住噶啦，就好似咁掹咗之後你又冇辦法揸噶啦，你要揸喺呢度嘅。如果你冇掹嘅時候咧，你仲有個扶手。然後粟米芯我哋要保留翻嘅，我哋會用粟米芯同埋粟米鬚嚟煮一個湯底，然後一齊去煮啲粟米粒嘅。如果我唔想麻煩買啲現成嘅一罐罐嗰啲粟米粒翻嚟煮得唔得呢？冇話唔得嘅，但係有個問題就係因為買現成嘅粟米粒嘅時候，你就冇咗呢個粟米芯去煮一個湯底，所以個味呢可能會爭少少嘅。所以我都係建議大家去買幾條粟米翻嚟自己切啦，唔係爭好遠嘅啲時間。而家先切晒所有粟米先啦。切好晒之後，我哋而家開始嚟煮個湯底。我哋會凍水落嘅。咁你如果太長，可以將個粟米芯拍一半先，放埋我哋啲粟米鬚落去，加埋個京葱頭、bay leaves， 1湯匙嘅貪草，1湯匙嘅 parsley， 由先等佢滾起先。當煮滾咗之後，我哋轉細火，然後等佢慢慢煮，煮到大約得翻一半嘅時候，我哋就隔翻晒所有渣出嚟。喺個湯底煮嘅同時，我哋整埋啲配料先。首先有洋葱，將佢切粒，然後少少京葱，切成薄片就可以。而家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就去熄火，跟住隔翻晒所有渣出嚟，咁個湯底就完成噶啦。呢一碗呢，就係我哋嘅湯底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就嚟煮粟米湯啦。開始先落油，唔使落太多嘅，等陣間個湯好油嘅會。然後用中火，因為我哋唔希望將啲洋葱炒到上色啊。為咗保持住個湯係淡黃色，我哋純粹係炒軟咗啲洋葱嘅啫，所以我哋會用中火。啲油熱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落洋葱，先將洋葱慢慢炒至軟身。當個洋葱炒至半透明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啲京葱。1個 tablespoon 嘅 thyme。當京葱都炒到軟身之後，我哋就落粟米。如果個底比較乾呢，我哋可以加少少油。呢個時候我哋見到開始個底會有少少焦嘅，佢係粟米嘅糖分同埋澱粉嚟嘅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落湯底，倒完之後要刮翻乾淨個底，然後再加入豆奶，先等佢滾起先。滾起之後轉細火。加入2塊 bay leaves，
呢個時候我哋等佢慢慢煮45分鐘至1個鐘頭，等佢濃縮一啲，然後我哋就去 blend 佢噶啦。差唔多啦，而家我哋就可以 blend 佢啦。先夾翻2塊 bay leaf 出嚟。粟米濃湯基本上已經完成㗎啦，但係因為啱啱 blend 完，我哋需要再煮翻滾佢嘅。煮翻滾嘅同時，我哋再校埋個味就完成㗎啦。先倒翻晒落去，然後要時不時攪個底，因為而家佢係濃湯嚟嘅，好容易會黐底。如果佢燶咗呢，到時個湯就有陣燶味㗎，咁你就功虧一簣㗎啦。同埋最好係用中火，唔好用猛火，千祈唔好心急。呢個時候落少少鹽。少少黑椒粉，滾起之後熄火，攪勻佢。最後就嚟一個好簡單嘅擺盤，喺上邊落少少黑椒粒，加少少欖油。咁一個好簡易嘅純素粟米濃湯亦都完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而家嚟試味，係好香濃嘅粟米味，好滑，啲粟米真係好甜啊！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專頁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